啱買嘅。我諗下，我見你有衫，唔好妥，唔係好妥，要買要買。佢唔記得揾唔到喎，跟住唉落下邊頭先個下邊嗰個跟住放。你都問我攞啦。哇！見你咁用唔着嘅，唔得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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你想你想噴下呢個好多蚊窿啊！係啊，好多咬㗎，係啊。我係最受害嗰個，所以我永遠都有。佢哋見證住我隻腳，落完雨咧，係啊，落完雨跟住嗰次打咗一陣籠咋，隻腳變咗蜂巢。係啊，佢哋見證住我嗰次瀨嘢，所以我從此都噴。佢初初我哋就係打我哋以為係對面借俾我哋，點知原來佢係2個鐘頭後嗰隊。佢早睇錯時間，跟住我哋又以為係對面借過嚟嘅，跟住踢完先知。咁好笑。係啊，即係加電話嗰下我哋啦。不如就係唔係？好似人哋唔係嗰邊㗎？唔係好似人哋佢飲入錯。跟住佢話要睇錯時間啊！佢7至9嚟咗我哋5至7嗰度。又咁啱，因為佢一嚟咧，佢已經係企喺籠嗰度咧，咁以為因為我哋成班遲到啊嘛，跟住對面就到晒啊嘛，我哋以為對面咁早已經擺定人，即係企咗我哋咁好，同埋籠嚟㗎喎，張籠啱晒啊！勁好笑嗰次，啱晒我車啊！因為我哋心諗，因為對面咧係冇固定籠嘅，佢哋都肯借個籠出嚟，咁着數啊！係啦，跟住先講話係大犧牲㗎，係啊，咪就係嘉文嗰隊咯，佢哋嗰次。哦，唉，借俾我哋啊！但係佢嗰啲真係撩入嚟嘅，撩翻入嚟好難捉到嘅，大家都喺度估佢壓到落去，唔會甩㗎啦，都係放翻落。係啊，好難估啊！你喺中間等嘅。對啊，聽過。12碼，紅牌12碼啊！小師好打咯喎，梗係12碼啦，幾攰㗎。哎呀！
咧，我蠢㗎，我擺咗落個袋咧，我連埋一啲幫波嗰啲。拍到。咁冇嘢，拍到就冇嘢。我已經拍到，所以我就帶嗰個幫波。拍到就冇嘢，我應該爛嘅。咁就好似我新買。係啊，得嘅。呢啲位爛唔緊要嘅，個大。係啊，我上兩次都係磨穿咗個大嘅。特逼嗰邊嗰隻腳。係啊，個個都係。少少，上次係喺踢完，跟住換鞋嗰陣發現，成塊底甩喎。有啲求其喎，師兄。咪等你熄咗機先入嘅，咪等你熄咗機先入嘅，冇理由嘅，冇理由嘅。入咗都攞翻出嚟㗎。唔係精華要你嗰個。搞掂。入啦。有嘅。嚇？唔係你攞到兩步咯。係啊，因為呢場你追咗你攞唔到㗎啦嘛。好啊，keep下。拍龍。好嘢。裝備。
喂，出啦！你出！有啲啊，嗱，講啲換啦。頭先嗰下換咗兩啦，而家有排。又嗌唔到佢啊！你嗌佢嗰陣時，有機唔入。阿講要入翻球先就係啊，俾佢入咗去，俾入咗球先。冇啊冇啊冇啊！而家佢得手。喂，幾好動作啊！呢個龍門。我條腿，對啦，睇見啦，有嘢。換啦，係啦。嗰邊個未打？飛哥未打？飛哥去唔到啊！係啊，齊啦，好似係啊，今日齊啦。係啊，10個啫，10個咋？慢慢好啦，你哋10個，我哋10個。我哋10個咯。仲有嚟緊啊！仲一個。輝哥本身報咗有事唔嚟啫。你遲咗噴啦係嘛？我嚟呢個球場之前已經噴㗎啦。好嘛？我通常因為我貼噴，你行。哦，我嚟到呢度先噴就。係啊，我頭先嚟到，哇！你好似好辛苦喎，好啊。唔係走得好熱啊！而家都得咗，我都估佢焗㗎。好快冇氣啊！係啊，會焗㗎今日。明白。好，第一輪快啲換咧，第二輪好。其實都正路係。順啲，我都覺得係。應該第一輪你係當即係你扯咗熱身係啊，唔好扯到咁盡，即係你冇氣就快啲換，唔好冇氣都繼續喺度頂啲，你仲辛苦。快翻嚟回咧，你陣間我轉好啲嘅，陣間嗰邊襟啲嘅。係啊，其實係。即係你用80咁啊，你陣間嗰條係。腦裏中環，你知唔知呢個腦裏中環？睇得多係啊！咁你一下子你1個鐘，你攞1個鐘唔使睇㗎啦，你落都係喐㗎咋，你一跑2步冇氣。你冇氣又容易受傷。係啊，真㗎。不過冇氣好易受傷㗎，其實冇氣好容易整緊。時間得咁長下，不過你冇氣好容易咧拉親，因為你個心諗住去到，但個身係啊，個身去唔到㗎。跟住去到個貪，你1比1咩入咗？1比1係啊！頭先你啱啱拗痕嘅時候入咗，飲多啖水啊！
咁咯，停下先啦。依家咁多汗會好啲。唔係呢個位係，嗰個位仲好啲，冇咁多。嗰個位就冇。我邊冇講，佢講邊度？嗰邊有草嘅。呢度咧就蚊啊啲。有隻仔出嚟做，係有隻仔。呢個喎，佢真係食食㗎。好咯，佢真係。一個青蛙嗰啲係食。啱先㗎。但隻仔好勁喎，隻仔飛住追住掟。其實對飛唔好上嚟跑步喺行路咁咯，習慣咗已經，佢身體已經係習慣咗。都係揸車。係啊，咁輕鬆嘅啫，拋車有冇理由唔揸喎？咁都有熱下。係啊，呢度喺上嚟都見有啲滑。都唔係。上次嗰度就難揾咯。上次嗰度真係小圍啊，嘉圍村嗰度咯。哇！大佬，我揾咗幾耐。咁多住宅啊！嗰度小街位啊。係啊，小街。美善同嗰度咧，可能啲人搬走晒咧，耐唔耐又我見有2、3個金。咁呢個行上嚟都有啊。即係呢度巷仔村入去仲有係啊，多呢度多啊，呢度真係多㗎。我上次就有一即係最想嗰場我就揾唔到位，係啊，試下揾一陣等一陣試下咯，有時。係啊，等一陣有㗎，等一陣就有咯。唔係因為佢始終好多可能啲幾場位嘅，即係啲唔係而家標位係貴咗啊嘛，所以少咗人排。你有啲住公屋嗰啲只有車位唔好大街啦。係少咗人排嘅。你嗰個幾錢車位？嗰度貴啊，4000。爛地喎，爛地啊，爛地仲要我以為你橋底啊，哦橋底即係 I K 嗰忽。唔係啊唔係啊，直頭係北邊度嚟㗎。你唔知有冇印象啊？以前已經係橋底嚟㗎，近住荃灣西站啊，即係荃灣西站。哦，有線對出喎。唔係有線。唔係有線，唔係有線。即係大會堂隔離嗰個，近大會堂。再入啲去到碼頭㗎啦，直頭行去碼頭。哦。應該知邊度㗎？係啊，都有啲多啫。我即係好細嘅喎，條仔。唔係啊，佢而家長係佢唔知嗱唔知點計數，佢不停咁伸延㗎，佢乜村？小巴車嚟，騎得村。係啊，係啊，都4000啊，仲要散位喎，即係唔係固定喎，固定加400。我細佬嗰度似。係啊，真係唔係度度都貴啊！我唔知聽佢講2800定3000。I K 寶嗰度，我嗰陣時拍過一次。I K 寶依家係自動㗎嘛？I K 寶對面變晒簡約公屋啊！唔係啊，都3000幾啊！貨櫃啊！係啊，自動㗎，我未拍過。自動派車啊嘛。係啊，即係你懟個車埋去就唔知你試運啊嘛。係啊，但係最慘嗰啲我估要時間嘅，即係你攞下車，我諗都要等幾分鐘先嚟。要啊！嗰個位都唔係好就係咁計，起晒唔就腳啊！好嘥嘅，冇去試啊嘛！我以前麗城啊嘛住，跟住就嗰位係啲親戚嚟嘅時候，新年嚟嘅時候啱啱半撚坑咯，你如果麗城，麗城一定冇位㗎嘛，所以一定要拍出嚟咯。麗城好少位㗎，麗城。冇啦，因為太多人揸車啊。咁你住得麗城咁因為裏邊啲 parking 都 full 晒啦。同埋公司佢冇出邊嘅 parking，冇出邊嘅係啊。早期做落，佢個停車場冇遇到咁多人多，打5個單位1個車位咁樣。咁你而家啲人有錢有車，你車位點做？佢又冇街位，係啊，佢冇街位，又冇公屋嗰啲。係啊，公屋嗰啲位，公屋會多啲，因為你富戶政策搞到架車靚啲又。入邊再起緊新樓啊！嚇？喺再入啲又起緊新樓啊！邊度啊？灣景後面。屈翻去咧，佢話整新樓嗰啲啊，汀九嗰邊未到咁遠啊，好近麗城啊，一個灣景後邊前面屈上去就係。嗰個係咪咩油金頭？差唔多啊，係咁嘅名㗎。係。都唔知起嗰個乜？好俾。哎呀！嗰下真係你呃到嘅喎，嗰下。我以為你俾阿 friend。係啊，但係俾阿 friend 嗰下好假。嚟啦！大撚咗你3比1波打啦！又係3比1啊！有料啊！我員統跟啊！好嘢！
走咗入嚟。如果佢企翻喺嗰度，係嘛？話佢 Sally 嗰個位，不過遲咗。好難估㗎，唔係啊？邊個啲位啲波好難估㗎。不過真係求其一下，你估唔到佢去到邊㗎。好嘢！波！嚟啦！唔係第一腳，第一腳唔攞就係啊就冇㗎啦。你呢個長短啊嘛，你第一腳快波你唔攞就，即係你點都要搏一搏㗎啦。為翻個身頂咯。係啊，你點都要。不過俾人逼住你係咪？唔係你點都要搏一搏，即係搏一搏就係你點都要第一第二腳。如果你攞到就攞唔到就算啦，係啊。但係你再等咧就冇。細佬嗰啲工係咪平啲啊？嗰啲車位平啲㗎，一定平過你嗰啲㗎，應該但係工要抽啊，抽啊嘛，要住戶要抽，咪住戶就梗㗎啦，但係都要抽。要抽㗎，但係好似話俾開你一年俾嘅嘢，係啊，即係年咁要拖年咗。即係你第一次抽到咯，咁又唔係抽喎，係咯。咁你第一次抽到，咁咪細集咯。嚇？咁咪細集咯。係咯，咁又唔係抽喎。咁你有個車先得㗎，即係你唔好當咁又唔係抽，係咯，咁又唔係抽，咁即係你抽咗一次就俾你。好似就係啊，因為我見佢哋咁咪好難先有新。係啊係啊係啊，咁你如果唔係你成日抽嘅，你好煩喎，你兩個車點上下啲啊？真係有啲。你抽唔到咁點上？我買咗個人工冇個位。唔係抽唔到你都要諗辦法啊！佢唔會理你㗎嘛，佢唔理你感受㗎嘛。咁所以好似唔係嘅，一係就機會大啲，可能機會大啲。即係你可能等於兩個位，即係兩個名去抽咯。你續嘅時候可能兩個名去抽咁咯。唔知啊，點解我見佢好似冇話咁多年冇話抽唔到咯。咁應該有啲關係，即係總之續嘅係有啲。一係就好高，唔係就係公屋點解？不過而家捉得緊嘅。係啊，你顧為養個靚啲嘅車又要報埋，啲報你嘅資產係咪？你話架車唔係你又唔得，咁你唔好喺度，你係住戶，你先可以申請㗎嘛，車係你名，咁你又唔係住戶，架車又要攞你名咁點辦？其實就唔得，其實應該係。不過我諗而家捉得緊，所以有啲都唔怕。你有錢都唔使行喺嗰度。有錢唔怕或者唔養嗰架車，唔係你唔使養喺嗰度咯，你唔使養喺嗰度咯。可能有啲拍翻公司，有啲話當時話紅嗰啲消防司計豪宅，係啊係啊。咁你咪自己租翻貴啲咯。費事俾人捉啊嘛。因為嗱呢個豪宅呢個公屋咁要平啲過嚟攞車啫嘛。唔係你都焗住啊嘛，因為你而家捉佢。係啊，你有個靚車咁你係放個靚車。都冇理由嘅，佢哋通常都係，即係都係有啲要求先揸，即係要見人。係啊，即係嗰啲唔係真係係啊，唔係真係。咁我放你架車好搞好多嘢。係啊，唔係真係淨係揸咁簡單嘅，有幾多嘢見人。同埋有時呢啲靚車買唔到錢㗎啦。係啊，你買貴啫。不過有時係好似阿星咁㗎，有客有用㗎嘛。嗰陣時去搞個球員嘅。唔係而家都易㗎，你有錢就得啦。嗰陣時係有錢跟住有錢啊嘛。而家都係40萬啊嘛啲人。唔知啊。啲人話40萬。但係嗰陣時唔係可能計佢有得升咧。同埋睇啲人話依家睇邊個關。唔係有關唔係㗎，唔係㗎，個牌有分邊個關過㗎，即係有分深圳灣啊、感度啊。係啊，有分㗎。
到加錢喎。唔係，我就知個牌咧去到邊就有嘅，有啲係深圳，有啲係可以去到北京咁樣嘅。係啊，但係關佢係原來有分嘅喎。咁而家話送黃光俾啲人，送黃光俾啲人。係啊，舊牌。哦，即係以前大陸牌就送加黃光。就即係淨係一個，即係你淨一個關口嘅啫。一個關口。係啦，一個關口，係啊。咁而家就送一個多個俾你，因為而家黃光開咗一定兩件啊嘛。哦，搭埋黃光。好嚟啊！你喐佢落去啊！夠唔夠？夠。啊，好波好波！咁鬼靚都食唔到，佢射多次都射唔翻。邊位啊？佢都埋佢啊！啱嘅，不過
鬼啊！靚啊！飯啊，磨麥，真係自傷。冇得嗌喎，慢慢攰啊！靚啊！呢嚿俾得，點解靚？如果佢剩得嚟，不過射得太正。唔係佢交還有，交黃真係射唔緊要，佢追得個波嚟已經好慢，佢追到你個波都好慢個啖氣。其實我個波如果佢縮位應該追到。唔係因為你個波咧，阿龍太重，嗰啲攞咧都係咁俾㗎啦。就咁俾啊！唔係，如果你話你再邊啲咧，佢多少少。再邊啲佢唔騰，無可即刻起腳啊嘛，好窄㗎喎位。係啊，但係佢就係都近龍啊嘛，所以咪近就係篤正個龍，踢正個龍，因為龍已經都好近啊嘛。都冇辦法㗎啦，已經。佢攞得到個波嘅時間已經好近，唔係係好近呢個龍，唔係個波龍。佢人一下出咗少少，所以遮㗎。終於頂到啦！佢太慢啦，我要擒高人哋，我抓唔到啊！做啦，我識。係咪仲乜嘢咧？係影片嘅，你睇啊！或者叫佢大腳咯，唔夾。唔係，我都話啦，你哋全部都係企定喺度，唔係無球走，無球啊！咩叫無球？你而家釘住喺度，你要不停走拉空啲人啊，係嘥力㗎。咁你用完啲力咪出嚟咁咯。但係我都係不停走㗎，我唔會釘喺度㗎喎。但係你哋全部釘死喺度等個波嚟。你其他翼位都要啦。我掉波唔走，全部企晒人哋側邊，我一掉人哋即刻好快。我嗌你哋前啲，即係要你哋不停走㗎嘛。你哋唔走，釘死人哋後邊。你一走，人哋追唔切你。一走追唔切啦。咁佢反應，對方反應唔切，跟唔到你嘅咪空咗咯。仲要一下就係人哋追嗰個，可能追咗另外一個咪空。但係你哋淨係釘死人哋喺人哋側邊，人哋成側邊睇嘅啫嘛，一腳飆兩腳。你哋攞波又唔好，係咪？個諗住唔使俾我，我引開佢嘅咁，可能個個都咁諗。就即係嗌咗兩次啦，我嗌佢喂喐啦，前啲後啲，就叫你哋走啊嘛，喐啊嘛。你咁樣，你冇得交㗎，係嘛？你全部喺晒人哋嗰邊，你哋又唔係可以得位，可以攞到波。三位啊，就係呢啲啊，即係冇波，你唔敢埋。哇！其實已經冇啦，唔好再射一位俾人睇到。斬到，好慢。嗱，有人喐㗎，就係喺人哋後邊，佢企定喺度啲波埋就得，但係你話我個波甩咗佢。呢下真係我過唔到。冇啊，阿俊都難過。你攞到佢都嚟。反而係頭先嗰下，我哋俾嗰下，唔係啊，即係仲有另一下咧。如果頭先我俾拍實咗一個嚟嘅，其實嗰下佢就係一環。
淨係你企嗰個咧，全預我俾你㗎啦。佢都冇預，佢都冇預到第一下就錯跑動。其實你去得前鋒，你就要預我俾波你啦。所以佢唔望住你，啱，佢唔望住你，你都預佢俾你。係啊，你唔一人冇企個位，你啲高就預咗人哋。佢就冇預，即係你萬一你望嗰啲係唔望，其實望咗你㗎啦。即係地嗰個成日望咗你㗎啦。跟住望第二個，其實先俾翻你嘅。咁快！哇！有氣火啊！練得太辛苦啦。好波啊！好波啊！太熱啦！好啱同我哋食。哇！白鞋仔啊！佢冇帶啊！我咁啊，即係白鞋咁勇咧。白鞋我着踢唔到嚟啦！我真係踢唔到。大啲嘅白鞋。跑嗰下我已經痛啊！咁解嘅。唔係傷我淨係踢唔到，真係。跑嗰下幾痛。而家咪有啲高級白鞋嘅，係啊，我都唔得。你試過啊？試過啦，都唔得。諗住貼啲個人啊嘛，貼啲隻腳啊嘛。係啊，貼啲隻腳㗎。但係就唔得啦。不過你都係要有皮先得嘅。好嚟啦，呢下。三個，慢慢3個。唔好太上啦，唔好太上啦。一個突擊追唔到啦。相對爭少少就個控高，如果係控波好就好。好難嘅。佢有身位啊嘛，有身位有速度。嗰時唔係嘅，控波呢啲可以練㗎嘛，睇下有冇心練啫。佢咁年輕，我哋就難練啫，機器老化。我僆仔嗰時都控波都好撚差，真係，仲差過佢。咁但係就練咧。真係咁啊！後尾咪練咯。不過有啲係練唔到就練。新嚟個做包位啊喂，幾包位啊喂！不過呢啲好焗咧，真係好快冇氣。係啊，真係唞唔到氣啊！今日已經好彩唔曬喎，曬仲等大鑊。曬嗰隻咪中暑咯？唔知你喺邊度啊？你喺邊度啊？我真係中暑我嘔啊！我喺牆邊嘔啊！如果3至5喎，屌佢老母黐撚線嘅，屌佢老咩冰撚過諗住踢呢啲咁嘅時間㗎，黐撚線3至。我踢咗15分鐘就中暑啦，真係嘔啊！邊係嘔啊！即係證明我體質差，捱唔撚到。唔係啊，年紀始終有啲關係嘅。人哋嗰邊咪仲大過你。唔係啊，但係即係你年紀有啲關係。你一開頭就除啊嘛，其實。唔係啊，唔習慣真係。3點個陽光喺你企40-0度喎。
頭我頂過咗。所以而家世界盃嗰啲真係好辛苦嘅喎，佢真係30幾度嗰度，37、8度點解入美國？職業嚟㗎嘛，職業球。咁你職業佢一生都係為咗呢場足球喎，你諗下。你一生為咗場足球喎。係咪32強全部齊晒啦？好似齊喎。唔係，英格蘭未踢，最後英格蘭好多未踢，仲爭一組。靚啊！射埋啊！哇，靚波！好波啊！射到啦，好啦！好啊！教得到我，啱啱佢左腳。你睇唔睇？佢啊！你個聲。哇！
係應該陰下佢嘅，睇企得咁出，佢好出㗎啦，佢要行出㗎。佢諗一諗，係啊，係啊，佢要行出啊，同埋頭先嗰個波唔會咁樣啦，佢就係出咗嗰啲咯。佢冇氣嚇，嗰腳如果有多少少氣可以射得你。好靚㗎啦，算係咁啦，算係咁啦，啱啱就咗隻左腳。呢個係啊，佢話啱啱出咗嚟少少。係啊，就係諗住嗰個位咯，就係真係抽埋佢㗎。我即係撩埋佢，我唔抽啊，抽驚唔準。我撩啱啱撩條柱呢係柱嘅左邊，其實係咁射啊，射就入咗西龍門。係啊，射就係咁射㗎啦。不過你唔係成日射啊嘛，大佬。唔係，如果我有氣跑多半步好啲，因為嗰下貪嗰下咧，少少平衡少少嘅係啊，4分1步都得㗎啦，可能多4分1步，時間咧就準啲咯。都係如果你出腳就出得好啲咯，要出咯，要出咯，要出咯。唔係，最主要係唔可以輸啊！跑啊！唔可以冇咗我武器翻嚟。嗌佢啊！唔好諗咁多啦。即係點都要射咗先。射啊！唔好理射咗先。梗係啦，唔好諗。係啊，因為我係最後㗎嘛。冇得諗㗎，係啊。射咗㗎，你得嗰一兩秒係咪？你得嗰半秒。攞定先，攞定要攞，仲要唔知攞唔攞？攞到先諗。㗎啦，要抽㗎呢個覺得。其他唔肯，即係驚傷，最主要個鬥心，個鬥心，生仔唔怕。同埋你近嚟都 OK 嘅，你近嘅咪近你又即係鐵極有限啊嘛。你唔係氣嚟㗎嘛，佢都係氣嚟㗎嘛。你衝埋嚟你避唔到又問，大佬兩都係氣嚟㗎嘛。你近嘅出隻腳嗰啲咪最多俾人睇隻腳，你自我受傷，唔會好嚴重受傷啊嘛。但係人哋衝埋嚟，你自己就係點衝？衝埋嗰啲好嚟。換啲啊，武器又換啲啊。打機啦，早走踢啊！或者行體衫咁樣。因為多個揮都好啲，多個揮一個都好啲。爭過啊！快啲入爭過啊！喂，你踢啊！我唔知你換啊。好啊。
因為佢得住我，必須有踢佢。出晒嚟嘅。後面啊，後面甩晒啊！行仔，埋啲，埋啲！兩波。我又冇事。行仔，換埋先，換埋先。
Jason 打中堅。冇着啊！最後。我睇過啊！哇！鬼啦！阿 Fit 拱翻上去啦搭咗 Jason 位啊！阿 Fit 身後啊，大馬要緊落大馬度。四睇，唔使擔住，應該要俾人睇，佢擔唔住就表咗玩一個啊！係咯。我哋幫。好啦，開咗。開咗。睇高架先，俾我。鬼嚟緊。OK 啊，繼續追啊！車下啦，行兩步。最前啦！唔怪之你傳俾我啦，我明白啦。喂，阿威，你應該自己射啊！好嘢！緊撐，唔緊要。佢哋三個唔肯回追啊，咁你冇辦法，得 Charles 一個頂住個大禁區，佢都好慘。佢要落好落啊！喂，揾人落下，個中場攞落啊！遮一遮線都好啊！上翻個啦，俾人哋壓住條線壓到呢個位。準備，係啦。好。大家。尾啊！哇！啲人教咁，哎呀，係要教。換一份領住位先。等我自己唔好走啊！等我收先啫。唔係啊，要遮線嘅前面，阿 Fit 又唔肯遮，咁你冇計喎。佢企喺個位度，企喺度睇波咁樣，要喐下遮下線先得㗎，大佬。但係你阿 Fit 要換翻出嚟，因為阿 Fit 而家換出嚟，鞋打防曬，花龍回事，快謝都。
阿 fit 出嚟先第一件事，咁佢自己亂搞亂咗而家。佢乜嘢都中意攞住個波嘅。你唔好，你要交㗎啲波。因為呢度教球咗，又攞個波。你俾人哋條線飲油，你想？即係我唔係要你咁樣攞啲波咯，起碼你要遮條線。我要條線你都唔係要你追個人啊，咁食我得。做乜？應該係咁諗到咯。唔係冇意識嘅，佢唔識點做。你踢最前走去呢個位攞波。OK，有咩飯繼續啊！開份自己去有波。前面有啊，俾佢啊！地波俾佢啊！你嘅。啊，唔幫佢嘅。嗱，佢走位幫佢啊嘛。跟住先啦，冇人跟啊，跟啊 fit 跟埋啊！咁頂佢頂撚住佢啫嘛，你頂佢頂得唔舒服為止。OK， 咩份？慘啊！啊，企到咁啊！招晒。係實習咗咧就好啲嘅，即係大家個因為 Frank 升咗最前。聽你講嘢都冇意思，你自己睇你自己目標一味咁做，即係你想點樣做？左邊，睇到都唔睇。
啊！先啦，大佬。要俾你個波啊！嗰個 fit 得靚嗰啲事，打咁得高。呢個地波我啲數嘅。修正冇啦，修正冇嗰陣時啱啱有條罅你又睇到，真係條罅，我又知你睇到，我成日嗰條罅，一條罅，走晒Jason，靚波，唉呀，佢攞第一腳，佢永遠攞第一腳都好撚差，好撚差。阿 friend 幫我有 friend 落少少，仆街，屌，激撚死嘅啫呢啲波。係啊，哇！揾人啦，對面後位啦。OK， 好波 ，Ivan， 揾問 Ivan。係啊。哇！即係冇用嘅，咁佢防守或者拉到嘅，但係我唔知佢咩放佢 Ivan 同我呢波，你唔係睇到嗰個人啊？咁係啊，咁佢大我嘅，話佢唔係真係空埋 OK 咯，巴住佢啊，真係 OK。靚波！波靚啊！慢慢啦，呢啲咪精神咯。喂，死都要追翻後企翻個靚位。冇晒㗎嘛，咁咪慢慢行啦。OK 㗎啦，佢好㗎啦。唔係冇晒㗎咯，好快咁啊，用晒嘅啫喎，咁樣走法。肯咁踢。接出去。左邊，哨到。好啦，底線住底。哎呀，其實阿 Frank 都好慘啊，唔知佢做緊啲咩。阿 Frank 都唔知佢做緊啲咩，其實。你咁踢，我咁咪跟住跑咯，跑到去，仆街又追唔到原來。頭先射個波真係，應該都啱嘅。我消耗都幾快㗎，我再去旅行點㗎？未啊，仲未去咩？未啊，你唔係話去咗咩？未啊，後日去。沖繩啊？未啊。哇！嗱，呢幾日聽熟。冇啊，冇講嘢啊！你冇亂講嘢啊！唔係呢幾日啫喎，呢幾日。啱啱好過，係咯，我驚算係咁㗎啦，夠曬喎，都好熱啊啲哇，大佬，辣手㗎真係，拍下先，擺裏面先，仲有一粒電，不過2粒都夠啦，原理接軌嘅算。如果都發邊啊，睇呢度啊。fit 其實呢啲位要企翻前，因為你兩個後面咁樣拉住出嚟，咁咪舒服咗人哋嘅咯。
阿 Frank，俾啊，要俾咗先啊！好又慘佢追咯，佢望其實唔出嚟啊，佢瞓頭一步攞啦，着燈啊嘛，係得嘅話就着燈。差唔多啊，2個都有嘅，出嚟3個都有。頭先整完一球，你哋會出去？阿 Fit 知唔知一個啊？一人知一個啊？傑斯嚟嗰個係。OK 啊，good 啦，good 啦，糖。換人。咁多個啊？咁辛苦啊！好啊，喂，唔緊要啊！交俾你，調下氣先。唔緊要啦，唞下。半啦，你自己睇。哦，走啦！佢6半手啊嘛，所以咪叫佢踢多陣啦。我話你都走啦。我未走，佢走。哦。唔緊要啊 ，OK 啊，差唔多啊，真係你死。俾窿都得。係啊，正常啦，都夾到咁樣。夾到佢啊！好嘅，夾到個都慢。一下。聽啊！阿邊行入2步啦，要快啦！好啊，啱啊！大一陣啲，快啲！難啲啊！得噃，我俾你上鋪買咗，法國上鋪買咗西班牙鋪買嘢嘅，其實所有其實。睇就 wing 啊！嗰人企入2步遮。資產成本啊，更加3.4。好，喂，再踢啊！喂，輸咗10日都7千幾啦我。咦？唔止10日啦。好撚多場都係臨尾嗰幾秒輸啊！琴日都係㗎，同埋法國一路都3-1㗎，點解又話94分嗰時4-1？如果後面嗰啲中啊，又係咁樣。所以睇波唔好賭波。睇波唔到波，睇來做實喎。所以我唔睇咯，夜媽媽。日頭喎。日頭啲場都唔起身睇啊，係啊，9點都係9點。今晚係咪即係嗰啲可以睇住前面嘅嚟打？有啲咩特別要留意？唔係一定贏咩？唔一定贏。即係和都得。唔係，同埋我又唔覺得。
哇！靚喎！回後有。4分就應該可以啱啱好排到第7、第8嗰啲係嘛4分係穩陣啊嘛，4分係穩陣，第3名。而家有3隊係3分㗎嘛係咪啊？哇！咁標準。遮咗，行多2步，遮咗。好嘢，繼續。其實應該第一嘅。俾啦，運俾。彈翻下，冇啊！有中間有。阿俊後面啊！哇！係啊，我喺下邊。佢真係可以考慮晒呢個。會係啊！你試下你，我冇理啦，你講。好啊。OK 啊，回多陣先。唔緊要，OK 㗎。我有啊。哇！後尾先。今日真唔夠氣啊！今日。多人，多2個好啲我哋。而家你有3個嘅。走1個啦，走1個啦，早走。3個咯。走咗啦，3個 Ivan 走咗，半走咗。呢個長籠嚟嘅啫，又係冇得一個出嚟。如果唔係長籠咧，就係有得休息下。多一個，即係有4個，即係個籠都可以計埋。如果今日等我揮或者多個好啲，咁啊好睇啲。係啊，邊有咁多氣啊？你見抄錢嗰啲都換啦，係啊 friend 唔使點嘢，抄錢都要自己轉。好在佢冇傳過嚟，傳過嚟呢個隊人。佢飲茶唔係飲水啊佢。禁藥嚟㗎。好嘢！威利。後主阿俊。俾阿飛。哎呀，走錯位啊！走錯邊啊！冇嚟啦，冇氣走啦。冇氣啦，5點半可能都仲得啊！我死而家6點半啦已經。似嗰個係
今次係有嘅。你試下佢有拉我腳嚟啦。我斬咗市場下部呢個市內一個 test。可能係呢度喎，冇所謂嘅，有第二點冇所謂。如果有第二點，靚啊靚啊靚啊！你斬到呢個位已經冇啊，其實入咗90成啊，斬呢度。即係拉走咗肥仔啊嘛，一個人。喂，斬得靚啊！呢球真係彎啊！斬到嘅。哦，真係有計分牌㗎。擺咗好耐啦，好長㗎咯喎。擺咗好耐。喺喂，吹翻轉頭我唔計喂。唔計啊，天意啊，天意啊！係啊，吹翻。讓球。呢度原來有個隱形球證喺度㗎。佢覺得唔係啊，佢覺得唔啱啊，同佢撥翻走㗎，唔係吹嚟㗎。我覺得係有人幫你喐翻正啊。我下面咪恨手你哋。呢度涼啲啊，係啊。好靚㗎，佢呢球斬得啊！出牌呢球，跟住彎埋，佢又粉龍門喎。一落翻去。啊！喂，有冇人玩啊？有人玩啊？停一停，飲下水先啊！飲啖水啊，大家。啊，冇乜氣我哋都。唞一唞先啊！最慘我哋都冇乜氣啊嘛係，未收夠。點解佢哋都唔夠喐？佢哋都唔夠喐。你哋唔夾咯。阿飛同超市，屌你老味，一係就夠喐，一係就唔夠喐，一係就唔喐。咁夠踢啫，就係嗌鳩人哋跟，你跟撚咗先。好好頂喎！睇住你個頭。係啊，下次調翻轉我揀佢頂。一係你，一係大文。係啊。你應該踢最前，如果你同超市打。我哋最前，但我又要走翻後，邊度冇走翻後？你就係佢哋就係要我追翻後咯，屌你老味！我揾鳩啊！呢度又要我追翻嚟，黐鳩撚射點追啊！你佢哋又唔撚喐，你應該去到半圓形圓圈嗰度就夠。我就係去到呢度，開頭跟住佢哋要我追翻去先啦，係咁嗌我追翻後。喂，我前邊咁樣追翻後，邊度咁撚多力？咁多氣啊！如果我揾鳩啊都，佢哋又揾追喎。我由呢度走，你再去呢度，點樣走啫？我梗係唔會再追佢啦。佢哋要我追翻落去，借線咯。已經借撚晒啦！如果有喺你哋叫我哋喐唔撚喐，佢哋成碌杉咁交波嗰陣時。iPhone 咩 ？iPhone 走咗啦。iPhone 點唔走啊？
呢啲功。咪真係追緊晒嘅。你抽少啲人，你要翻啦，係咪？你咁樣追佢，你又喺度等，跟住仲要屌鳩人哋，話唔俾翻啫。阿 Ben 啊，你聽冇關係㗎，呢個係事實啊嘛，係咪先？好有錢，走到去禁區，嗰個禁區都係嗰個禁區。你咪知下喺最前嗰個圓圈位咯，即係你到個圓圈位，最尾個防守嗰個位你就少咯，冇㗎，你因為差始終中間比較好啊嘛，佢控波 OK 即係如果唔係我喺度即係一齊都一齊落，佢哋又唔係，我追緊嗰陣時佢哋散咗之後再復咁遮線我遮啦，你一齊拍㗎嘛，你呢個咁細嘅場。佢哋唔一齊冇咗最前嗰個，就係啦，斬晒條關係，一鳩樣，咪一人追唔到人。冇啊！對方今日走得啲人走得快，我哋唔夠力啦，夠力。射埋咯，可以冇。靚啊！射咯！哎呀，底下就射阿糖。靚嗰啲。不過佢封咗佢個射腳嗰個位。你都啱嘅，俾大力咗。俾大咗咯，因為佢底下封咗佢射波個位啊。佢左腳。佢左腳。如果你今日着特訓魚喎，條話。我冇帶鞋。我以為你話驚落雨咁犀利。唔係啊。我都驚今日落雨，琴日落到搞錯嗱紅雨啊！黃啫嘛，唔知黃定紅啊？好似紅啊，好靚。健康嚟嘅，唔係佢自己嘅。好波糖。今日我哋啲人都夠你哋速度快，我哋9個啫嘛，唔係10個啊，10個，11個，本身11個，後尾阿輝唔嚟啊嘛，好啦，我哋唔夠人，邊人？龍門都救咗多球嘅，其實都應該唔怪你啊。俾落去嘅，俾落去嘅。靚啊！好難攞啊！
冇啦，好快就啦，我知㗎啦。係啊，你休息咗一個禮拜，一開始反光咁咯，好光啊嘛。咩啊？做眼啊？眼呢頭。有個。冇。這個。前啦！啊！你一值錢呢件衫我俾佢，要賣俾佢啦！又要借衫俾佢先入。Harry Kane 係咪意思嚟㗎？買到啲人都地球啦，好撚靚喎！等佢喎。個手窿嗰陣時你走咗幾下喎？今日啲人都算 OK 啊，就買咗佢得 Ivan 唔可以同我夾即係可以驗到位啊！香港抄住都好頭先抄咗前邊有幾下佢前，咁我俾阿 fan 射，但阿 fan 射唔中冇辦法，有兩球啦係嘛？但係 fan 射唔中冇辦法。但係佢哋嗰啲，即係其實應該咁講，我哋唔係一個正式前鋒咯，冇一個正式前鋒，全部都喺度外圍等啦，唔係插入去，我喺度，你唔插落去冇得比嘅，係嘛？你叫我外圍俾翻你，我冇意思㗎。你喺我外圍，我俾翻我，俾翻你，係嘛？你都係要插入去，我先俾拉空㗎嘛。你唔插落去，邊度拉空啊？你話你哋齋喺度冇人拉空，冇人肯插入去。就喺度外圍，哇！又爆，好波。其實阿 Ben 應該打最慘，佢停唔到波啊！即係第一應該打最前，佢第一腳停唔到啊！你應該打最前。冇啊！
有抄嘅話，你應該大啲。係啊。屌咁，但係有時佢哋我追翻，哇！呢度咁撚多嚟追啊！咁我梗係但係唔入到追，我可以入去咁區㗎，其實我可以入到區㗎。屌，但係入到區我又要追翻後，點追啊？喂，得。同埋我哋佢都係幫襯到。靚啊！依個靚啊！而家去射咯！靚啊！靚啊！好波！對啊，唔得我唔得，換唔到氣啊！對啊，唔緊要啦，騎下啫，係咪？唔好太大，唔好帶感情踢波啊嘛！打完前已經冇氣，仲打翻。係啊，辛苦啊！唔係今日辛苦。我唔係打完前好嘥力嘅事。係啊，辛苦。幫唔到咩手？反而係因為突然間等個標咁可能仲有機會。你慣咗嗰個位置啊！佢睇漏咗我啊嘛。係慣咗嗰個位置。反而變咗我哋喺前面咧，都唔知點，都唔知企喺邊。因為有人睇住啦嘛，你前面一定有人睇住，你後上冇人睇住你。我前面有人睇住我。易踢啲㗎，唔係後上係易踢㗎，係啊！你背住佢，你仲要攞住個波。因為佢一個對一個啫嘛，點知係後上突然間多咗個人。係啊。咁你除咗前面先嘅話，跟到我咯。其實你應該係嗰個位係最好啊。慣咗踢嗰個。有時我攞咗，我可以上我接啦。往前就得高佬就冇。係啊，得啲八成㗎呢個。你最俾佢攞定。唔使啊！佢一到佢就唔係，如果你有人埋咗佢咧，就交咗佢。但係你俾佢攞到1秒鐘，佢就攞到個波就。佢就可以好有把射，佢唔射佢都係交。一咯。2啊！1啊0咪得咯！0。3比1。3比1。還唔係啊？碌翻轉頭係1㗎嘛？係啊，唔計㗎。呢啲係上個禮拜嘅呢個10分，今個禮拜由1分開始計㗎啦。你贏到9分唔好。係一個循環嚟㗎。你贏到9分唔好繼續贏。你睇下邊個去到0啊？睇下邊個唔好踩去0。大家9比9咧，就睇下邊個去到0啊。大家鬥唔鬥？梗係㗎，你個分派得個位唔係點啫？係咪先？你又冇呢個系統缺陷嚟㗎，呢個系統係啊，呢個咩千年蟲？係啊，呢個系統缺陷嚟㗎。係啊。系統佢又冇安排到有9分呢個問題。係啦，冇個位。減翻冇個位。咪因為你第二次帶多一個嚟。係啦。2個。係啦。唔夠啊3個，你3個位嘅可能有。好難啊！你除非個場係踢4個鐘啦，可能有3個位嘅。我踢2個鐘就差1分零鐘嘅球波喎，99啊大佬，即係分半鐘一球波，你先可以入手啊！唔係貼到啊嘛，其實咁上下真係呢天氣呢時間真係咁樣講真，我真係爆下。係啊，你跑多步都爆完，係啊，都扯住。唔係你好可能射，即係你爆咗，當然係爆咗，但係你可能射都會咯，你會咯，係啊，射都會。所以你話我打前真係嘥，踢咗先嘥料嘅好似。我諗住俾你試下嘛，玩下啫嘛，太認真係咪先？嗰陣時即係唔係係要習慣嘅嗰啲位。係啊，真係你前面練下練下。我喺後面有人㗎嘛，係啊，幫我嘅習慣。我都踢咗好耐，整唔到，習慣咗啦。唔係以前細個中意入波嘛。唔係我要踢咗好耐前咧，你先習慣高，因為你個人背住人啊嘛。你唔係人學波。係啊，你背住你又要，你背住第一時間要走，你迎住個波咧，你要轉身。係啊係啊，你要決定佢埋嚟定唔埋嚟，你未攞波前手一佢埋嚟㗎啦，一埋嚟你就諗定走咗定走右，有一邊俾佢走，冇得控啊！一控咧，佢即係我一控一腳啊嘛，佢就黐埋你啦嘛，咁你就走唔到啦。你
你要即係要打沙士得兩個啫。唔入啊！做咩踢到？佢唔入啊，但係點解佢踢到嘅？佢自己屈到，佢屈到啊！佢自己屈到係嘛？佢屈到隻腳啊，食咗隻腳趾啊！佢想攞下隻腳屈。係啊，佢好似踢唔到喎，係啊！你最多佢話困到個波，好似踢唔到佢喎，應該踢唔到佢嘅。拗柴啊！可能佢好似自己拗捽到個底啊，捽到個地接住個底啊，接住腳尖。佢要換個冇咁絕嘅鞋啊！嗰對白鞋嚟嘅。做咩啊？你要分牌靚仔，你要分牌靚仔。咪入咗3球啦，其實你瞓咗一陣入啊？入咩唔入？唔入啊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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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個波唔入啊！入咗啊？哦，咁犀利啊！射穿埋啊！唔係個底出啊？係個邊抽少啊？你睇小我啊真係。但係佢好似好激動咁，佢射完。佢係咪佢自己以為？係咯。但冇理由佢咁近。抄之後少幾啦？係啊，時去時唔去咯。呢啲嘢成日都買嘅，都唔知係咪啫？做成呢啲嘅時候，咪佢哋帶住感情，你明唔明？帶住感情，即係佢覺得你攞唔到，佢就唔帶。係啊，所以佢有感情。係啊，所以你有時我哋呢啲係咪都交㗎嘛？即係你唔好理嗰個係興得，你知道佢上咗先，係啊，你知道佢會交。因為唔係啊，因為你打個人係咁樣打，你一唔交咧，你慣咗唔交咧，咁你自然咧你就打少咗邊咯。係啊，你慣咗，你覺得佢攞唔到唔交咧，你即係攞到都交唔到俾你啊！係啊，攞到你都射唔到㗎啦，咁樣係啊，覺得你先追啦。係啊，咁就差啲㗎啦。見唔到你又俾唔到，係會俾你㗎啦。見唔到你咁就差啲㗎啦。所以你話好快，都係啊，咁咪差，所以唔係你俾佢去牽引就得。俾佢自己去咯。係啊，俾佢自己去。係啊，你唔好。但有時俾人話我啊嘛，要幫佢。咁有時盡幫㗎啦，盡幫。喂，你喺嗰度去嗰度喂大佬，跟住就翻嚟咯。好似就咁問係咯，因為你問我啊，係一隊㗎嘛，即係你其實弱隊唔代表前鋒又好難知道弱隊，即係弱隊唔代表後輸嘅。即係你慣咗呢又唔交，呢個又覺得佢渣，呢個又覺得。點知佢突然間交到出嚟嘅？係啊，咁你咗啦，咁你就失咗機會啦。係啊，你就波就係咁咯。個個都諗住你唔交，點知你交到個靚嘅？唔係一定要一定要預咗大家都係踢隊型咯。其實踢隊型係冇咁攰㗎，你自己跑攰，你彈嚟彈去交嘅時候，神界人哋走啫嘛。係啊，你一定係咁，佢唔係你失都冇辦法，你就你一定俾人打走。係啊，人哋打隊型咯，變咗走線。人哋打隊型，而家人哋好打得。係啊，好明顯人哋好打先，所以咁交又多，交又多。因為我哋越打越多，打越多。有個團隊咯。睇你靚咯。反正靚嘅係靚嘅。係啊，但係仲未當入咗半㗎啦，佢即係入個咗啦。組織已經當係啊。咁係咁樣踢係啊，即係呢啲嘢就唔好嗌力，唔好嗌啊！係啊，因為組織已經交啊，你交啊，繼續啊，打翻落去啊！跑住啊喂！佢哋好似腳軟，你哋冇諗過同一場嘛？呢個腳軟啊！呢個腳軟，呢個腳軟。而家會跳交喎。交埋佢喂！即係佢唔會知嗰條膠啊嘛，咁佢如果佢唔膠，好波好！佢雖然唔喐啊，借俾佢。係啊，佢雖然唔喐啊，但係唔係，但係你覺得佢冇用，你唔膠咧，你就打死佢。好啦，傑生邊度啊？傑生？而家冇咗個龍門，咗個龍門啊嘛，得三門香港可以多個龍其實有時少咗人，少人少人。如果今日13個就都係13個，3個人咯，咪即係3個人落嚟咯。因為其實你3個人換就咁就4個啊嘛。
實你都因為你如果要打交，你就真係即係唔使諗，即係唔使諗自己用㗎。其實你交你一下交就唔使用嘅。如果你下都自己推，就要用。有時交就交得唔準，係啊，有啲位啊。但係你交波係練㗎嘛，啲嘢交得多你就交到。好似一開波熱身嗰啲彈波，即係一嚟彈一嚟彈，慣咗你慣咗你個意識係交嘅，一嚟就一腳彈走嘅啫。其實個波未嚟之前已經諗住邊個㗎啦，一到就彈邊個，所以你係習慣嚟嘅，即係你係要早啲嘅。即係並唔係攞咗波先至睇人，係你臨攞波前已經知道有邊個。而家我識嗰啲就攞咗波先，所以攞得落慢咯，好似攞一陣先啊！哇！你唔係攞一陣嘅啫，好靚好靚，真係區落，細個大嘅，仲要頂喎，唔肯頂佢翻幾包落嚟㗎佢係落少少，但係龍門唔跳起都攞唔到喎，佢唔係好低。同埋龍門以為出，有啲暈，係有暈。即係龍等嘅以為出，所以就輕鬆就。咁樣啦。靚。因為我覺得咧，喺呢啲波個個都有特性嘅，我要求佢都係嘛，個個都咁勁，咁你要就住個人，個個都咁勁。拍住啊，女仔！走！冇可能嘅感覺，呢個係冇可能嘅。但冇可能。招牌做動作，但係個龍門頂個係 OK 嘅。如果你冇辦法俾條腰啊，只係加少少。女爺包住，又閘位，又閘位。邊啲幫佢？可以收咗係人工蚊嘅，係啊，佢第一日打，收個太陽係啊，佢臨收嗰陣時最多先應該當你6點收提，應該5點至6點。但係頭先晏晝都有㗎喎，有啊，嗰時候翻嚟係啊，一坐低就有。但係而家最抵啦，最抵4得㗎嘛。上次都係啊，差唔多6點。打圍啊！仆街！一個嗰啲青蛙都唔知就有冇時間咁食食長。我諗係食嘢先會因為我哋好少嘅嘢即使都係食乜仔都係啦，即係成日咁大條蟲俾你食嘅咩？可能好細都要食㗎啦，啲蟻都食啦。冇嘢啊！冇嘢啊！喂，西藏啲啊！你食得正嘅，哇！知啦。
有個怪腳嘅又係要怪腳又得，又想怪腳。應該開翻煙啊！好，係唔得做。咁樣陌生都開翻煙啊！講好啊，即係咩啫嘛？好啊，好啊。我咁我睇下邊度 hold 張圖啦，係咪先？咩係啊？唔係，我想話個 website 同埋自己 hold。佢冇 website 㗎呢個。佢好似之前嗰個咧就資金五個 user 嘅，係啊係啊，千蚊就有呢個有張卡有個 storage 嘅，跟住後尾我轉365我繼續做咩？係咯。365個 account，如果係5個 account 我呢一個 account 都唔使400蚊。咁我好睇今次嗰度咯，我整咗個中文嘅，因為我開個 email 俾你啊嘛，email 俾你，咁10方咪成路㗎嘛。冇啊冇所謂。我用而家都係用我個電話嗰個咯，係冇所謂咯。我都試下睇問題，衰減衰。我用啲超卡去雙針睇下可唔可以雙針啲跟住用即係自己去雙針，係唔係自己傾一輪先？等我揾機卡傾到先。再唔係啲 host 你開啲得。我睇住我而家嗰個應該平咗。拉住啦！4蚊你或者你收唔收？仲有。冇所謂咯。有，跟住後尾因為轉咗365平啲啊嘛，350個計啊嘛，咁如果你冇用就俾多幾百蚊啦，因為要開嘅，咁我成日有時啲拉神咧，啲 software 拉我睇啲啊嘛，乜都我嘅 email，我俾人睇，咁係你呢啲事啊嘛。